雲吞煲仔飯，唉，跟住個皮蛋瘦肉乾撈粥啊，叉雞飯啦，叉雞飯嚟到，你個雞有毛㗎？唉，同佢講啊，叉雞飯啲雞有毛㗎，我話咧要冇毛咁吔㗎。你要糖水喎？咖喱魚蛋湯圓，咖喱魚蛋湯圓，我要個韭菜豬紅加豬皮嘅沙冰，係快啲唔該。因為傻㗎，咩人食雞有毛啫㗎？有毛白切雞，你發癲！毛好食嘛？毛有毛味，雞有雞味。哇！咁大篤牛絲，咁大碌炮仗，會唔會有危險啊？怕咩喎？至到未死，太公又唔係命死過。夠啦，我唔玩啦。哇！勁喎，太公仲識講嘢喎！唉，好嘢好嘢好嘢！我唔係你哋太公。其實真正身份係盜墓者人渣。喂，你唔係我太公，我哋太公去邊啊？我琴日偷入太公個墳度，諗住食大茶飯，點知俾你哋3隻茂利炸咗出嚟，仲要滴咗我玩咗成晚，打都算啦。今朝玩屎真係唔掂，你哋拉我啦！呢是邊個係詐騙人？同我出嚟！龍哥，我細路仔唔識世界啊，但有大量嗰啲咩得罪，多多包涵。我哋係新界出嚟嘅，冇查 Google Map，唔知呢度你地盤。有啲咩事得罪，原諒我啦，龍哥。嗱，今日我心情好，當無數，下次冇咁交好彩㗎啦，聽唔聽嗨到啊？我聽嗨到，嗨似你公嘅咩？呢度咪多你好多啊！係啊，飲杯啦。喂，大佬，條鬼妹電我標到啦，靚仔靚女同請龍嘛。What's your name？大佬，喂，自己揾食啦，跟住嚟食餸尾咩？